手指香港海關，大家認住佢。嗱，唔好淨係睇 Roadshow 有3隻狗仔啊！香港海關係企喺度，有4隻俾大家。你好笑。因為呢啲係咩圖？喂，大佬你嚟執法，唔該你俾我攞。我哋60蚊一件，100蚊一件。我哋就係咁樣俾人打壓。喂，如果你不似，如果你真係支持我哋嘅，喂，嚟傾下錢霸嘢啊！我哋而家真係俾人打到3條開數幾喺度啊！兩男兩女喎，都係俾人打到底為止啊！呢個係咩世界？海關以為自己識呢條法律咧，我見到佢哋好唔鋸望住我，係咁喺度影，高登歡迎你，但係做唔到嘢喎。係好大嘅影響啊！已經，第一我嘅心情受影響啊！圍住喺度等住。兩男兩女，兩男兩女係咩啊？兩男兩女係 4P 梳實。大家咧冇受到海關嘅影響，支持咧我哋呢一件嘅民建聯最無恥嘅。佢而家企喺路中心啊，阻住我哋做生意。佢話呢度係公眾地方啊！係你知啦。